有煙籠，流繞無精，難侵犯啊！照我睇，你都係一個讀書嘅人，何以不解原不知你㗎？你心情咁硬嘅？又真係幾可憐嘅。好啦好啦，姑娘，咁其實你都奇怪喎，嗰度咪有個蘭亭咯，咁點解你自己又唔入去避雨呀？喂，姑娘啊，你要知道啊，我都係識途老馬，並不是小讀初生。睇你一貌堂堂，係個讀書人嚟嘅，點解會當我係回柳蛇腰嘅呢？哎呀，我都知行咗幾步入個艇啦，但係一嚟越濕黐黐，怕蛇驚事㗎嘛。講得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啊，姑娘，咁我借把遮過你啦嚇，嗱，攞去。你都知道行咗幾步嗰度有個艇啦，點解你唔去啫？唔通你又係弱質纖纖怕蛇驚鼠啊？不過一個人難免寂寞啲㗎嘛。一把傘又唔怕，有遮同擔，有水同享嘛。咁我又唔區啊！此上和氣寫，月宮蒼落塵華。人半生，願人情淡。花兒許相盼，應該要共西談。兩名話，我哋同擔一把傘，風雨亦相關，情雲當飛呀！你望緊邊處啊？我冇望緊啲乜嘢啊！你睇唔到冇雨啊？哦，咁快冇雨啊！星辰飄零無所寄，人分之和難知。若是緣分之前生彼此相逢，如你萬雖然晚就唔敢講啦，因為我飛嘅萬石都好聰明啊！若是此間曾有苦，當晚間分屋有何難我認為夫子妾，總比是先王。我愛你盡照風流。姑娘，你真係中意我啊？你唔後悔啊嘛？哎呀，咁就好咯。哎呀，但係而家呢度荒山野嶺，我去邊度尋梅納彩嘅咧？你話我姑娘，不如我嘅下梅彩就憑呢一把多情嘅雨傘咧。人哋立梅彩，非金即玉。你一把雨傘，算不係梅彩咧？哎呀，你唔好阻住你有意開花啊！唔好阻住我拔寶生花。姑娘，
否則啊，我嘅美好姻緣就被東風吹散啦！得唔得啊？上公喺呢個佛上，我應承。哦，咁多謝姑娘啊！呢度做乜嘢嚇？乜嘢啊？你知唔知佢係我邊個啊嚇？佢係邊個啊？佢係我妹嚟㗎，你個妹嚟㗎？啊！你仲係你親我唔響樹，喺度乜花兒侵犯啊！嚇？佢咪陳桂常咯？原來佢就係陳桂常啊！哎呀，又話係嗰個人好老實嘅，老實嘅。點解一見中我就一見鍾情？哎呀，你我都講唔出口啦，唯有掩面真慘。東哥兄，你亦知我家有丁妻無樂趣，幸而令會解憂煩。我當力金屋重千回，不若同到南平同巴茶。好啦，你過嚟一齊幫我坐。冇啦，家變啊！啱嗰隻碧玉金錢，相公今次就會離開啦。指定動作，喵喵，攝，喵喵，識得嘅，咁貓嚟㗎，識得嘅。攝。點啊，雙伯點解會跟到嚟呢度㗎？上公，天下間最闖禍嘅就係大相公，兼冇虎食，最惡毒嘅咧就係大夫人啊！聲啲啊，大聲俾人聽到一個咧，真係上公啊！睇你跑到成頭汗嘅。梗係啦，跑得好辛苦㗎。上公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夫人佢一早知道你有美同行。如果我話頭先你嗰個動作，哎呀，你係咪真係中意我啊？你咁快嚟咗嘅？你咁早嚟到嘅原來？我睇咗你好耐㗎啦，我啲都睇咗你好耐㗎啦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夫人咧一早料到你有美同行，所以叫我擺定一把刀，擺定一條繩。做咩啊？如果我翻到去匯報俾夫人聽，哇！你頭先，哎呀，你係咪真係中意我啊？咁我就一刀自殺。如果話你連將個碧玉金錢都送埋俾佢啊，哎呀，佢就將把刀嚟殺埋你，跟住攞埋條繩再吊頸，做隻殺命僵屍啊！哎呀，我唔得㗎，我良心責備。哎呀，媽祖會罰我㗎，唔得㗎。嗱，話俾你聽啊，中間人就唔係咁易做㗎。你攞得嗰啲錢啊，你講嘢。若果唔係，你就唔好將呢啲錢賺啦。我做人好老實嘅，其實我咩都唔知，我咩嘢都睇唔到。啱啦。咁明明下個禮拜先嚟呢度㗎嘛。放心，那把天大嘅蘭
我屋企人使個家人嚟話叫我早啲翻去啫。都作無聊，不如我哋四圍遊山啊！好啦，琴操啊，你既然同貴嫂都情投意合啦，又怕乜嘢跟埋我哋去玩水遊山啊？行啊，好，你同我一齊行先啦。你行先，梗係我行先啦，小心啲啊！咁多歲數我乜嘢都唔知，乜嘢我都唔會講嘅。游水記得要買泳衣啊，慢慢玩啊！我擔張凳俾你坐下，哎呀，小心啊！夫人請坐。相爸，正話你家相公跟你同阿孫學士喺呢處蘭亭飲酒啊！飲酒啫。到底有冇婦人在座啊？乜咁快就走難人女人真係冇嗱，我親眼見嘅。我話女人冇女人冇，少女冇，乸仔嘅女仔都冇，成個山都冇女人行。真係冇婦人在座。冇啊！咁，即上又何來數根啊？做人要講良心，你一向都係成我劉家嘅茶花。夫人啊，好累啊！夫人啊，你都知道老奴如今經已是年紀撈埋，行多步時氣又喘，眼又無視，耳又聾，我真係乜嘢都睇唔到㗎。你唔好難喺我左右做人啊！夫人。你唔係我，你都幾十歲啊！我唔單止還實你，我仲有啲嘢想俾你添。不過唔知你愛唔愛咧？你張金票嚟㗎，頭先嗰張銀嘢嚟㗎啫。夫人，你講啦。我受到良心嘅責備，世俗嘅唾棄，世界嘅無情。如今我要做一個有良心嘅人，我要向夫人你直奔啊！相公幾衰啊！點啊？相公佢有你同巴爭啊！咁嗰個女人着乜嘢衫啊？冇咩話？冇着衫。咩冇着衫啊？係人出街都要着衫㗎啦！你估鴨仔咩？不過我唔知道着咩衫，我睇唔到。係咪啊？有個做人有老實唔知咁樣仲記唔記得睇唔睇我記咧？得歐式衣裳作外衫嘅衫咁佢同相公有咩動靜啊？動靜？你估殺人犯嗰啲動靜要殺人記低佢咩？我唔知啊！有乜嘢動靜啊？哎呀，夫人，頭先佢咁樣做㗎。哎呀，你咪真係中意我啊！嗰個俏郎君輕拍個堅蛙嘅狼狽話。咁有咩憑證啊？憑證冇啊，我唔係衙差，我咩都唔知，我又唔會寫口供。有憑證啊，相媽。哎呀，逼到今次震肉啊！
遮眼，銀遮眼，係笑不成，我都唯有喊啦。我不如執埋包袱，翻去新山，無非從此我唔翻。